好啦，臼齒同埋捲滄海，因為人嘅隨意肌裏邊咧，唔單止手腳啊、身體腰椎啊，其實牙條脷都係一個隨意肌嘅。咁所以臼齒就會令到你個腎臟好啲，腎開竅於齒，咁啊對你嘅腎臟好啲，同埋保住個牙體健康。個捲滄海捲完之後咧，有身體啲血液，咁係生津咩？係對個脾胃有益嘅。係啦，就臼齒做50下，但係最重要咧，你慢慢搓嘅時候都唔習慣嘅時間咧，臼齒嘅時間盡量用口裏邊嘅上下頜撞到先，就千祈唔好用門牙撞啊，對身體有益嘅。臼齒牙之後咧，就有一個捲滄海，捲滄海咧就將條脷伸上銀牙同埋下銀牙地方旋轉10下，跟逆時針旋轉10下。跟住口腔裏邊咧就好多水分嘅時間，咁慢慢吞3口水。